好，而家介紹第三位嘉賓，咁就嚟自美心集可持續發展主管謝兆賢先生 Stephen 嘅。咁 Stephen 擔任美心可持續發展策略同埋報告嘅負責人啦，負責推動集團嘅可持續發展業務嘅。咁而家將個時間交俾 Stephen 介紹下美心集團嘅可持續發展路程啦。好啦，一開始咧，其實好彩我冇幫將美心嗰個介紹再重複一次。其實頭先 Brian 都即係幫咗我介紹美心集團，我唔只要補充多兩樣嘢啦。一樣我哋其實做好多機構餐嘅，即係舉個例子，譬如你喺一個我哋叫大堂裏面咧，有個飯堂喺下面，好多時唔小心可能係我哋嘅，即係我哋營運嘅，係啦，即係可以睇睇都有百幾間係即係我哋營運。咁另外一個就係月餅啦，我哋都做得比較多少少啦。即係呢兩個再補充少少。咁其他DFI 都好清楚㗎啦，已經講咗頭先，所以我再唔重複啦。咁其實咧，我哋今日都主要啦喺個 energy 同 efficient 咧，我想講多少少。咁但係好多人都睇到啦，都 interesting 嘅。你睇到我哋左右手邊咧有個美心 logo，咁呢個就即係家傳戶曉啦。其實我哋下年咧就70週年㗎啦，係啦，咁都有啲一連串活動嘅。係啦，咁但係你睇到咧，頭先都有人講過，有個 M 字係咩嚟嘅咧？唔係麥當勞啊，唔係麥當勞。但係因為呢個 M 咧，美心個 M 字就係咁樣嚟嘅，美心美善咁個 M 就係咁嚟。咁但係因為呢個 logo 點樣可以即係picture 到呢樣嘢咧？其實喺個 coloring 嗰度咧，我哋都喺 branding 嗰度做咗少少嘢嘅。咁所以呢個 logo 咧係專門 for 我哋叫美心未來一起上，即係我哋有個咁嘅 logo 咧係專門 for sustainability 嘅，我哋叫 penetration 啦。咁呢個就係我今日想主要講嘅嘢啦。咁你睇到啦，我都分開嘅 agenda 都多嘅。咁但係因為呢幾個 agenda 咧，我就未必會講晒。咁特別你喺第6個嗰個 Green Plus 咧，好多人都知道有 Green Plus 呢一個 standard 㗎啦。喺香港如果做建築界都知道㗎啦。咁但係喺未來啦，下一年咧，其實有個叫 Green Plus F&B 一個 standard 嘅。呢個 standard 咧喺一個 operation mode 做一啲 trial run 嘅。咁呢個比較新少少，咁而家都係 BSL，即係我哋叫做一個 BSL 一個機構啦，專門 Green Plus 做開嘅，咁佢 penetrate 緊一個咁嘅standard 做緊啦。咁呢個 standard 咧都幾 operational 嘅，就唔係話咁難 fulfill，因為你都知我哋有啲 existing building 係 new building，有啲好多呢啲嘢。咁呢個咧我哋有參與到嗰個 development 嘅。咁點解咧？因為我等陣都會講我哋有本自己嘅 Green Store Guideline。咁所以我哋個 agenda 裏面咧有分5個大範疇啦，一個就係其實而家香港係點樣啦。另外一個咧，我哋有啲 roadmap，有啲 energy 嘅 saving 或者有啲 energy 嘅 initiate。咁我哋有啲咩 action 會做緊啦？咁有一個步驟咧，就係點樣可以感受得到究竟點樣可以關我哋啲 customer 事？咁最後第5樣嘢咧，我哋有一本叫 Green Store Guideline，我都想講講嘅。咁有呢5個範疇啦。咁第一個範疇其實喺政府有4個大 angle 啦，一個就係 building，一個就係電力，一個就係 transportation，一個就係 waste。係啦，咁顧名思義啦，電力同埋 building 就一定係最大嘅 penetration 啦。咁但係呢一樣嘢咧，因為喺我哋嗰個集團裏面咧，好多時都係用 landlord 嗰個rental 嗰個penetration。咁譬如我哋租個鋪唔會換 chiller 啦，租個鋪唔會改佢通風，咁好多嘢咧係相對被動啲嘅。咁但係如果我哋自己集團嘅大廈或者係我哋個廠咧，基本上譬如我哋有 Green Plus 㗎啦，已經都係。咁有啲嘢我哋盡量做就做到，但係唔係我哋 coverage 嗰啲咧，咁我哋都相對難啲嘅。咁所以我哋嘅 focus 就 more than 係可以 portable，相對起好容易可以 install 到一啲 store 裏面，同埋因為有啲租約嘅 issue 咧，所以希望可以 plug in 又可以 plug out。咁所以喺個 strategy 上面有少少唔同嘅。咁但係我哋個 target 咧，其實同香港嘅政府嗰個行動，我哋嘅氣候行動藍圖都幾 match 嘅。係啦，咁太 detail，咁其實呢啲我哋嘅 information 咧都唔難嘅。記得一個咧就係2050我哋要carbon neutrality 啦，我哋唔可以講 net zero，即係 carbon neutrality 啦，即係我哋個 target 都係想咁樣嘅。咁呢啲咁嘅路徑咧，其實喺上網都睇到。咁但係我今日想講咧就係呢5個 focus 嘅。係啦，咁美心究竟做啲咩咧？咁第一樣嘢我哋係做飲食噶嘛，咁所以我哋 healthy 我哋叫 eating 啦，我哋 sustainable choice 啦，就俾一啲綠色嘅產品俾大家可以試到嘅。舉個例子係企業先有嘅，譬如我哋嘅月餅咧，我哋係得3萬個咧係嗰個月餅咧係一啲低碳嘅月餅嚟嘅。咁但係因為個成本相對起真係好高。舉個例子，我哋用嗰個糖咧唔係普通黃糖，唔係代醇。我哋用一啲竹蔗糖，咁嗰個成本咧，可能真係貴100%，有啲咁嘅情況。咁但係因為你要低糖，個升糖指數相對少啲嘅，咁所以呢一種月餅，但係我又唔想嗰個 affordable 啊。
個價錢其實一樣嘅，咁但係可能用個糖係完全另一個penetration 嚟嘅，咁所以係完全唔同咯。咁可能用嘅紙，我哋用啲油墨嘅，用一啲 FSC 嘅紙嘅，或者我哋用一個裏面包裝個 packaging 咧，唔係用膠嘅，即係呢一種類型咧，咁喺嗰個即係月餅先有，但係可能個量唔係比咁大，但係企業咧就會有呢個需求嘅。咁你睇到啦 packaging 顧名思義啦，因為政府都推㗎啦，咁所以 packaging 同埋我哋叫做non-single use 嘅 plastic 咧，我哋係其中一個好大嘅 pillar 嚟嘅。咁 waste reduction 同埋 upcycling 咧都顧名思義㗎啦。咁 waste 因為我哋 waste 都分兩種啦，一種我哋叫做 food waste，咁唔係人人有 food waste 㗎嘛，咁我哋就真係好多 food waste 嘅。咁但係我哋有差唔多50% of food waste。有另外嗰50%咧就係 non-food waste，咁 non-food waste 咧相對嚟講係冇 contamination 咧，咁啊相對容易回收少少嘅。但係如果 food waste 咧，其實有 contamination 咧，基本上都好難去做嘅。咁所以咧，我哋有一個好大嘅策略係點樣將 food 同埋 non-food 分開佢，呢個就係我哋最大嘅 challenge 嚟嘅。但係聽起上嚟好容易，但係真係好難嘅。舉一個例子，擤咗個鼻涕，擺咗喺張碟，擺 food waste 定擺係。一 contamination 咁顧名思義就當係一個 non-food 嘅，但係其實成碟飯喺裏面，但係擺咗一張紙巾就冇辦法㗎啦。即係呢啲咁嘅情況咧，都會有啲咁嘅 challenge 啦。咁 energy efficient 相對起顧名思義就容易啲，亦都係大家行嘅方向。咁最後咧，我哋都想將我哋啲產品係俾人睇到嘅。咁呢個就係我哋有5個唔同嘅 pillar 咧喺美心係做緊嘅幾 key 嘅 focus 嚟嘅。咁講 key focus 一定有啲數據俾大家睇啦，咁呢個數據好似好複雜。其實我哋想去講係講啲乜嘢咧？其實好多時咧喺餐飲集團裏面咧，唔係一定係 aircon 係最大嘅我哋叫做消耗嘅。其實我哋最大嗰個消耗咧，反而係一啲 cooking machine，譬如蒸籠啊，譬如炸爐啊，譬如炒飯嗰個機啊，我哋佔差唔多38%嗰個我哋叫做力度啦。係啦，反而 aircon 咧係佔30%，就喺我哋嗰個 penetration。點解咧？其實如果大家都有租過鋪都知啦，有啲冷氣費係 embed 咗落去，我哋叫做管理費。無論你唔開，佢都照收，即係有啲咁嘅情況。咁所以我哋係計 scope 1、2嗰時咧，都會將呢啲勾起佢，即係我哋會有咁樣計嘅。咁所以我哋都有定一個 target 嘅。我哋喺唔買 REC，唔買 carbon credit 裏面咧，我哋都會有個 intensity 嘅group 嘅要求咧，比起2024年。點解我哋揀2024年咧？因為我哋又唔想去我哋叫做攞個最低指數，因為2024年咧，其實我哋啱啱就超過2000間做 baseline 嘅。咁我哋2024做個 baseline 啦，咁2035年咧，我哋想將個 intensity 咧減20%嘅，係啦，係一個好進取嘅，即係我哋要減幅。咁但係呢個進取咧，可以直接慳到我哋 cost 即係成本嘅，咁所以呢度都定咗我哋 target 啦。咁我哋都 compare 去我哋嗰個即係我哋叫做唔同行業。咁所以你睇到啦，我哋喺呢個 target 裏面咧，而家就開始慢慢做緊。咁我等一陣都會講講我哋用啲咩方法會做到嘅，係啦。咁喺我哋做 decarbonisation 裏面咧，我哋有4個唔同嘅範疇做緊啦。第一個左手邊咧就係 equipment 嘅 transformation，咁唔難嘅。譬如我哋叫做真係用錢去搭救嘅。咩叫用錢咧？舉個例子，我哋喺啲 cooking machine 咧係用啲我哋叫做相對 efficiency 可能比50%、60% 減，但係嗰個價錢真係爭好遠嘅。咁但係我哋會逐步換。但係譬如我哋新嘅鋪 LED 全部做緊㗎啦。譬如我哋用啲 dishwasher 啦，我哋係用一換100部咁樣換嘅。係啦，咁所以呢一種情況咧，都幾明顯。我哋而家做緊喺個 transformation 嘅 equipment，咁但係呢個相對起容易做啲，因為喺個 group level，你嗰個鋪頭有 P&L 計到，咁就直接落去㗎啦。咁第二個咧就 modern 係今日我都想分享多少少。咁第一個咧你睇到啦，我哋其實之前咧係新裝修咧有啲叫 fit out 嘅我哋叫做greener store，咁但係 operation mode 咧其實冇嘅。係啦，即係佢營運緊點樣做法咧？我哋會有本咁嘅新嘅 Greener Store Guideline咧，去教一啲前線員工點樣做嘅。咁另外咧，其實呢段時間咧，特別喺2022之後咧，咁可能喺個我哋叫 leasing 啊，即係我哋叫做landlord 裏面咧，以前就 Scope 1、Scope 2就好明顯佢哋 key focus。以前 Scope 3係相對好難掂嘅，咁但係而家開始舉啲例子，譬如好似南豐啊、仲量行啊、Swire 啊、Hong Kong Land 啊。唔係單止問啲 questionnaire 㗎啦，開始問你，你有冇做到啲 target 啊？
會唔會有啲咩做嗰時可以有啲減幅俾你啊？即係有啲咁嘅我哋單下落去傾啦。咁所以呢一樣嘢咧，以前可能我哋最緊要係好食生意好，咁但係而家呢段時間咧，佢會多咗呢啲咁嘅單下落同我哋傾，有冇辦法可以做到，因為可以達到佢哋 group 嗰個 target 咧，咁佢就會樂意，不如支持喎，就有啲咁嘅情況啦。咁喺第三樣嘢 innovation technology 啦，咁頭先喺自己嘅 building 咧做 IoT，相對起係嗰個成本或者嗰個ROI 係容易計到嘅，因為嗰棟 building 你譬如租咗成棟都係你，或者租10年，咁你裝 IoT 嘅成本就 OK 嘅。咁但係喺一啲鋪頭咧，可能2年3年就已經未必繼續做啦。咁嗰啲 IoT 點樣去 movable 咧？我哋會研究多呢一種咁嘅plug and plug in 嗰種咁嘅IoT 啦，咁另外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叫做我哋叫做幾特別嘅，大家都會分享嗰啲餐 gas 嘅，用啲廢氣啦，直接駁一條喉過嚟咧，攞嚟做一啲抽濕嘅，係啦。咁咩叫 innovation 咧？其實喺 innovation 我哋有一個好得意嘅定義咧，冷氣咧好多人以為係即係我哋香港頭先都有提到話，可能20度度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嗰個冷氣咧，未必主要係凍嘅，好主要咧係攞嚟抽濕嘅。即係你明明係18度，都可能開冷氣攞嚟抽濕。即係香港係用呢個方法去抽濕，但係抽濕同埋冷氣用嗰個電量咧，可以爭好大嘅。咁所以但係用冷氣去抽濕係一個最 efficient 嘅方法咧。如果可以用其他科技做得到咧，我哋可以 explore 下呢個 angle。係啦，特別喺冇人嘅地方，係啦。咁但係因為我哋習慣開冷氣係最方便，咁所以用開冷氣抽濕咧係一個習慣嚟嘅。咁但係點解喺一啲地方你覺得點解冷氣冇咁凍或者舒服啲，但係佢其實開嘅冷氣好低咧？係主要個濕度 issue 啦。咁最後咧就係有嗰啲叫 energy audit 啦。咁唔難嘅，個 energy audit 咧其實喺 Hong Kong E 同 CLP 都好多噶啦。咁但係有個難處咧就係佢哋人手得嗰執有呢嘅人啦，你想約佢，佢可以約半年之後。咁呢一種情況，我哋都盡力努力緊啦。咁但係因為我哋每個鋪頭咧都希望佢3年到睇一睇個 energy 究竟有冇啲咩嘢改進嘅空間啦。咁所以喺呢4個唔同嘅我哋叫做focus 裏面咧，我哋就達嗰個 decarbonization 嗰個目標啦。係啦，咁跟住咧，我亦都會分開 office 啦。頭先我哋講 store 啦，同埋 factory 啦。咁因為 office 同埋 factory 咧，我哋基本上都係自己 own 嘅。咁所以想做嘅嘢或者做到嘅嘢，相對容易啲或者多啲嘅。即係舉個例子，譬如我哋 office 咧係有個 beam plug 嘅，唔係即係唔係 new building 啊，existing building 嚟嘅。咁難嘅，因為喺荔枝角裏面嘅，我哋又唔係新起。我哋都2015年㗎啦，已經咁，所以攞個 beam plug 係 Pentium 嗰個級數咧，係要花好多心機去做嘅，係啦。咁我哋攞啲 IQ Pentium 嘅 award 啦，我哋喺裏面咧係有個 waste separation 嘅廚房啦，係啦。咁呢啲係幾特別嘅情況，因為唔多人做到嘅。咁另外我哋都有買一啲 REC，咁因為我哋都講過，我哋唔買 REC 啊嘛，我哋好坦白，REC 係純粹支持啊 CLP，同我知道個模式，但係用幾多成本去真係達到零碳呢種情況，我哋都計咗個成本嘅。喺 office 我哋做緊呢樣嘢啦，喺 store 啦，我都好主要喺個 landlord green initiative 會做啦，同埋有啲叫 greener store guideline 咧，我哋都係會講少少。咁另外 factory 咧就相對容易啲嘅，因為 factory 咧我哋其實有4間廠。江門有間廠，喺泰國都有間廠嘅。咁呢啲廠喺個屋頂裏面，基本上都裝晒所有嘅太陽能板㗎啦。咁但係我哋就算裝晒所有太陽能板，其實所要嘅電咧，都係大約可能9點零個 percent，唔係話好多，但係叫做咗咯，我哋叫做。但係有冇其他嘢可以做咧？有啲 chiller，我哋有啲叫 plan 圖，有啲 program 咧，我哋有嗰啲即係 AI 嘅 chiller，係主要變頻嗰個情況，我哋嗰個turning 會唔會快少少咧？我哋呢度研究緊嘅都係，咁所以你睇到啦，我哋喺 factory 嗰度咧，相對做嘅嘢多啲嘅。咁喺 store 嗰度咧，而家好坦白，都係一個開始嘅階段啦，係啦。咁所以呢3樣嘢我哋都會幾 focus 嘅，係啦。咁有一個 campaign 都幾特別嘅，我頭先都講過啦，喺個烹調設備會相對多啲啦，冷氣反而冇咁多。咁但係咧，我哋都有個幾特別嘅即係我哋叫做比賽啦。咁我哋喺呢800幾間鋪嘅比賽裏面咧，就會點樣做咧？就係同上年比較，同一個營業額。當你如果低過5個百分比以上，我哋直接將一啲 cash 俾前線員工，係啦。因為多數減碳就減咗俾公司，但係嗰個即係一個前線員工，我開爐
關我咩事啊？我咪開爐咯。即係呢種心態咧，講梗係頭先都有啲嘉賓分享，我喺個鏡頭面前我就梗係話減啦，但係佢喺你面前開爐嘅，係啦，個開爐係真係開爐，但係唔係開緊，唔係煮緊嘢，都有啲咁嘅情況嘅。咁點樣可以關到佢事咧？我就用呢一個方法去減啦。咁都幾鼓舞嘅數據咧。雖然我哋真係俾咗一啲錢俾一啲 frontline 同事啦，咁但係我哋其實咁嘅 campaign 咧，我哋減咗8.7 million 嘅，係啦 cash 嚟嘅，係啦，咁我哋都要俾嘅，即係俾翻100-200萬都要嘅。咁但係呢一種咧係實際真係俾到啲 frontline 嘅同事，呢個幾特別，因為我知道好少 company 係咁做嘅，應該係呢個，所以想第一個分享，但係唔係叫你抄。真係有人啱啱有 sponsor 先做到嘅啫，唔係咁容易嘅，因為喺呢個咁嘅環境，仲要嘔一筆錢出嚟咧，唔係真係咁容易。好彩2025年我哋仲有一個嗰個 campaign，但係會幾 challenge 嘅都係啦。咁我跟住第二個 innovation 咧，就係我哋都有一個幾特別嘅 campaign 咧，就係喺煤氣。煤氣咩咧？其實喺大埔廠裏面咧，有間我哋叫4廠新廠嚟嘅，咁啊專門做一啲我哋叫做packed 嘅產品啦。咁隔離咧，其實煤氣裏面咧，每日都生產好大量嘅煤氣咧，佢有好大量嘅熱水嘅。嗰啲熱水咧係點樣做咧？其實抌嘅，因為熱完之後你都要揾個途徑釋放噶嘛。咁平時咧咁熱嘅水咧，咁冇人用嘅。咁我哋不如諗下一啲計，會唔會將啲熱水搭一條喉過嚟咧？搭條喉過嚟，咁搭條喉咧得2個工廠啫。我哋嗰邊左手邊嗰邊咧就係印銀紙嘅，係啦。我哋呢度咧就係做餅嘅啫，係啦。咁印銀紙又好難噶嘛，係嘛？做餅有啲機會喎，咁就問我哋有冇興趣？咁我哋話：喂，邊個投資啊？幾多錢啊？咁呢啲問題一定計啊嘛，因為真係幾百萬嘅投資，同埋要喺個地下轉地嘅。咁最後咧，因為可能嗰時又未 COVID，咁覺得有啲機會喎，咁不如搭條喉過嚟試一試啦。咁我哋咧就真係做咗一條咧，大約係780零米嘅喉咧，就由呢一度咁啊砌咗落呢一度。咁主要做啲咩嘢咧？主要喺4部嘅我哋 humidifier 裏面咧，攞嚟當係一個電力嘅 source， 係啦。咁就用一部美國嘅我哋叫轉換器啦，就將佢由一啲熱水變咗一啲電力，而推喐個 humidifier 嘅，係啦。咁呢一個即係呢個情況咧，我哋都諗緊有冇辦法 explore 一啲叫 carbon credit 嘅可能性。咁因為咧。本地製造、本地廢料、本地咁樣試，咁因為多數都係啲我哋叫做森林啊、太陽能板啊、地熱咧，呢啲 project 咧其實都好多噶啦，好坦白，特別喺國內或者喺其他東南亞好多呢啲 project 嘅。咁呢一種 project 咧，其實香港都冇嘅，都係第一個嘅。咁所以咧，就算你揾好坦白高 standard 或者揾啲 VCS 咧，佢都未必有呢個 approach 去做嘅，咁所以都 explore 緊有冇啲咁嘅機會可以做得到啦。咁我哋而家減嘅碳係咪好多？唔係800噸嘅啫，其實都係每一年做緊。係啦，咁呢啲咧就比較簡單啲啦。喺 procurement 裏面，我哋係買一啲我哋叫做 iCool 啦。其實如果你喺科大有啲 penetration 都知道有個即係都唔算 startup 都算成功咗咧，係由一啲油咧可以慳翻一啲我哋叫做太陽嘅照射，個溫度相對減低啲，有啲製冷功能。咁呢啲買翻嚟啫，唔係太難。咁但係我哋都做緊嘅。咁我哋上年一個好大嘅 achievement 就係攞咗BREEAM+ 啦，係啦 V2.0。existing building Pentium 嘅，咁佢哋裡面咧都有個幾特別嘅情況嘅，因為咧我哋最難咧反而唔係攞個 Pentium， 最難咧係有個防水層啊，因為咧喺佢有啲叫做草地啦，嗰啲草地咧其實就喺我哋大老闆個屋頂上面咧要裝一塊草地嘅，而個草地唔難裝。但係草地裏面好容易漏水噶嘛，咁一漏水就漏到老闆嗰度，係人都知嘅。咁所以咧，我哋個 coating 咧係最貴嘅，就反而唔係個草地貴。咁但係都好嘅，就證明翻咁啊，老闆又唔使涼咁大冷氣，咁啊涼少少，咁啊喺個草地直情喺上面嘅，咁跟住喺隔離就係太陽能板啦。咁有啲咁嘅裝置啦，所以都算係一個幾特別嘅 project 嚟嘅。係啦。咁跟住我哋都之前做過一個項目都可以分享下嘅，譬如我哋自己有啲自己生產嘅啤酒嘅，嗰啲啤酒生產完之後咧，其實我哋每賣一支咧就會捐相對一個金額咧，俾一個叫 EcoMatcher 嘅我哋叫種樹一個好大嘅機構啦，去 support 我哋一啲 tree 嘅我哋嘅 planning 啦。咁佢有晒定位系統，亦都有晒 cert 嘅，咁所以我哋都即係同佢合作。去買一啲我哋叫做樹林去減就叫減碳啦，
係啦，咁 REC 我頭先都講過，都係第一次買啫，我哋嘅今年都係，咁我哋所以都試咗㗎啦，係啦，咁大約個 mechanics 咁樣知嘅，亦都我哋想主要個目的就係計緊，如果我哋真係要 commit 一啲碳嘅策略，要用去做一個金錢上面嘅 investment，究竟用幾多咧？我哋都嘗試緊探討緊嘅。咁呢個幾個方向咧，係我哋而家做緊嘅project 嚟嘅，全部都係。係啦，咁去到 store level 咧，其實政府裏面咧都好多唔同嘅 level 去做噶啦。咁如果係飲食業都明噶啦，譬如我哋有一啲叫做環境及自然保護基金贊助嘅餐飲業碳中和計劃，好多嘅，係啦。咁呢啲計劃咧，其實大部分都有一啲我哋叫做資助嘅。咁但係喺個前線員工，如果咁複雜，佢唔明嘅，咁所以我哋會引啲 layman 啲嘅方法去教佢嘅。咁另外啦，譬如有啲waste 啦，有啲識水啦，少鹽、少油、少糖啦，咁呢啲我哋都會叫佢，即係我哋叫佢不斷參加嘅。係啦，咁2025年究竟我哋有咩方向咧？其實我哋唔係一間上市公司嚟嘅，咁但係因為咧，我哋好多嘅投資者都係一個好大嘅上市公司，有新加坡上市咁樣嘅，咁所以咧喺我哋個 reporting 嘅要求咧。除咗 landlord 要求我哋俾啲 report 我哋咧，其實咧佢係想問我哋有冇一啲符合 compliance 嘅我哋嘅 reporting 啦。咁所以咧，我哋喺下年咧2026年咧就會有我哋美心70週年啦，順便就係第一份 first 嘅 warranty 嘅 sustainability report，就會講下我哋成個 penetration 嘅，究竟我哋做啲乜嘢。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是、你都知啦，我哋香港政府呢排都幾interest 喺一啲老人餐。咁我哋就唔係叫老人餐嘅，其實唔單止老人食軟餐嘅，因為好多吞嚥困難都會食軟餐嘅。咁呢個軟餐咧，我哋其實就會同我哋嘅社聯啦，就喺佢老人嗰個老人院裏面咧，就會做一啲幾 tailor-made 嘅餐嘅，就唔係叮叮餐嚟嘅。我哋淨係喺佢個院舍裏面咧，特別俾一啲相對起唔係一啲好腍白白嘅餐，但係佢食得到 level 4 IDDI 嘅 level 4嘅餐。咁呢一年咧，我哋會幾大嘅即係著墨點會擺喺呢個 angle 裏面嘅，係啦，因為坊間有呢個要求啦都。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呢個 program 都特別嘅，我哋改咗個名咧叫你真識食，係啲乜嘢嚟嘅咧？其實咧我哋有大量嘅廚餘嘅，咩叫大量咧？即係舉個例子，譬如咧我哋有啲飯團啦，嗰啲飯團咧係一噸噸咁掉啊，咁點解咧？舉個例子，譬如你打風，咁我哋已經預製咗噶啦，訂咗噶啦。雖然可以減少，但係有啲做咗就冇辦法噶啦。咁嗰啲咧，因為有新鮮有啲 best DD 個情況啦，我哋就會有機會掉嘅。咁呢啲情況其實可以俾個生命佢嘅。咁但係用我哋個腦咧，其實 limitation，因為我哋要管 operation 啊嘛。咁但係原來好多廚師咧都有啲 idea 咧，係點樣可以再做一啲我哋叫做第二個生命啦。咁所以咧，我哋會搞咗2場嘅特別嘅比賽。咁第一場比賽咧就我哋 internal，我哋揾800間鋪嘅廚師咧，就問佢：如果你有呢啲廚餘，舉個例子，譬如我哋啲牛雜嘅，有啲係啦，牛肝、牛腎、牛舌，你平時咧可能喺日菜用唔到嘅，但係中菜會用到咧，有呢啲情況嘅。咁我哋就做咗個比賽，咁我哋啱啱2個禮拜之前就做咗個比賽，咁我哋咧就有30碟嘅產品就出咗嚟嘅。咁我哋咧之後咧，亦都會試下喺我哋分店可唔可以試下賣出嚟嘅。咁第二個階段咧，我哋就會揾公眾啦。咁我哋應該5月29號咧，就會同電燈公司啦，就會有個好大嘅我哋叫做出面一個發佈，就會邀請啲公眾俾嗰啲餐單我哋。當嗰啲餐，如果佢哋係可以用到我哋剩落嘅廚餘，或者佢哋自己有個廚餘剩到之後咧，我哋就會俾一個我哋叫做俾一個獎佢啦。咁我哋亦都請咗阿謝局長過嚟做一個頒獎嘉賓嘅，咁我哋就會有個咁嘅活動啦。咁第4樣嘢咧，就係我哋其實咧，除咗做啤酒之外咧，我哋會做一啲 non-alcoholic 嘅啤酒嘅，係啦。咁咩叫 non-alcoholic 咧？其實我哋仲用麵包咧，就因為我哋有大量嘅麵包啦，咁啲麵包咧就會剩翻嚟做啲咩咧？就會釀啤酒嘅。咁我哋就會同一個即係初創企業咧就合作，咁啊整咗一個冇酒精嘅啤酒嘅。咁我哋都會喺譬如舉個例子，我哋會再嘗試揾 7-Eleven 啦，或者 Starbucks 咧，去同佢一齊合作喺佢哋嘅即係分店裏面一齊賣嘅。咁最後就係綠色街拉啦，咁會比較特別少少嘅。咁呢幾樣係我哋 key focus 嚟嘅，係啦。咁呢度啦，咁第一個咧，我哋有個好大嘅 project 咧，其實叫 WeGen。WeGen 係咩咧？就係用我哋嘅廚餘就掉咗去我哋個農場，
咁其實農場有兩個好大嘅情況咧，一個叫做 fertilizer，一個咧就叫做我哋嘅 enzyme。咁呢兩樣嘢咧就唔係用化學嘢做出嚟嘅，全部都係我哋廚餘做出嚟嘅。咁而家咧我哋合作嘅機構其實都以下都多嘅，係啦。咁但係大部分咧機構你咪去參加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嚟緊做 extend，所以希望多啲人去一齊玩啊！我哋叫做。咁第二樣嘢我都想講講就係 Bob 啦。Bob 係咩咧？Battle of Bob 或者 Bottle of Breed 都可以咁講嘅。咁我哋其實有兩種，一種就係原味，一種就係咖啡味。另外一種咧，我哋就做一種茶味，但係冇酒精嘅。咁我哋而家就有個咁嘅 product 做緊。咁上年咧都多謝啦，都唔係上年，今年嘅，今年年頭啊，就揾咗係啦，大家都知咩啦。咁揾 7-Eleven 就我哋老闆同埋 7-Eleven 就有個合作，咁就喺嗰度咧就真大排長龍嘅。咁而家仲有得賣嘅，喺 7-Eleven 裏面有一隻咁嘅咖啡杯賣緊嘅，我哋都。咁其實因為呢個係一個初創企業做出嚟嘅，咁詳細情況因為都多嘅，咁我就唔特別講啦。咁最後咧就係呢個 slide 啦，就係我哋5月29號咧就會有個好大嘅我哋叫做footprint 啦，就會介紹下究竟點可以用啲廚餘做一啲比賽。咁跟住咧就用一個比賽嘅方法。直情喺現場煮出嚟嘅，煮出嚟跟住就俾局長食。局長就話好唔好食？好食就俾分，唔好食就唔好食，係啦。咁跟住如果好食咧，就會喺我哋個鋪頭一齊賣嘅，係啦。咁所以幾特別嘅，係啦。但係要令到佢唔覺係廚餘喎，咁所以呢個係有難度嘅，係啦。咁但係會推動一個循環經濟啦，減少浪費啦，係啦。咁好實際就係將廚餘轉出嚟嘅啫。咁街拉唔講啦，街拉我哋都唔特別，因為大家未必係飲食業，咁我就唔會大講嘅。但係裡面咧都幾多減碳嘅方法，咁我哋都有啲好實際嘅數據話俾你知減咗幾多嘅。所以我今日嘅分享咧暫定嘅多，因為圈咗好多次啦已經係啦。咁多謝大家啦。